我練咗嘅喎。嗱，練咗啦，嗱，咁而家停咗雨啦，咁你個老婆可唔可以開咪咧？呢個姐姐啊，你可唔可以開下咪啊？大家都聽到嘢啦，而家。呀，呀咩啊？嗱，咁你都聽到啦，咁你嗰個你個老公咧就叫你唔好咁淫蕩。我冇淫蕩啊，小燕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即係咧，我同我老公結婚之前咧係，我有拍過拖，但係我都係堂堂正正咁同人哋拍拖㗎，我冇淫蕩啊。咁冇淫蕩，咁多水啦係嘛？我哋撩都冇感覺喎。咩？跟我以前嗰老婆都唔痛啊！你覆覆佢啦，咁你不如覆覆佢啦，我都唔好意思答你。如果咁啊，咩？嚇咩意思啊？我個老公啊，你可唔可以冇咁樣啊？我都唔好意思開口啊！你講嘢，你講嘢。會啊，老公，你話咯。咁你之前都有過啊？我撈你哋攞你兩嗰度事都冇懷疑上有細路哥咯。咁啊你講啊！你講啊！點冇感覺啊？你話俾我知點冇感覺，等我教下你啊！嚇，阿叔。點冇感覺啊？你話俾我知。嚇。都冇我以前嗰個咁爽啦，覺得啦，係嘛？阿叔你真係講嘢㗎叔。如果33歲嘅女嘅係冇咁多水嘅就唔好啦，乾巴巴。你嗰條黑皮蔗咧就損晒啦，叔係好正常嘅。呢個年代嘅女人係好多水㗎。阿叔你有冇搞錯啊？呢啲嘢冇感覺係點樣咧？唔係冇感覺，係兩公婆啊冇咗嘅激情係點樣？激情咧你哋啊唔識得離婚，你知唔知啊叔？唔係話OK，come on baby 咁就講先得㗎，係有個前奏㗎嘛，叔。唉，我服得你透啦，叔啊！你有冇老實同我講我廢話㗎？我練你上你做乜嘢？係嘛？你同佢講實話啦，咁樣啊，姐姐，你點解啊？你點解等到佢冇感覺啊？你話俾我知，點解你咁闊啊？唔係啊，老公啊，我真係冇呃你㗎，係我後尾咧係識得。但係嗰啲都係相睇識得嘅，但係咧了解咗2-3個月，感覺真係唔啱啊，唔合拍，所以咧就冇喺埋一齊噶啦。唔係啊，小燕，我想問阿叔，你話你老婆下邊闊，你係咪度過個尺寸啫？你講啦，繼續講埋佢啦，我都好尷尬，我驚風鳩窒咗我啊！好啦，講話俾你知啦，你追我話俾你知啦，你再講我就冇同你離婚噶啦！講乜嘢啊？你想佢講乜嘢啊？你話啦，講佢闊係咪？阿姐姐，咁你不如你講啊，咩問題？點解你咁闊啊，姐姐？唔係啊，阿小燕姐姐，你聽我講啦，即係老公啊，你係唔係要我講實話啦？講真話啦，姐姐。講啦，哎呀，撩住我條心，我真係好就好心嘅心梗啊，我就嚟。得啦，我希望佢都改啦，不如我哋咁面度啦，係嘛？不如改啦。咁講啦，老公，如果係咁嘅話，咁我真係講出嚟嘅喎。好煩，講啦，係因為佢細啊，而且又短啊。哦，我明啦，姐姐，係咪啊哥哥？又細又短啊？係啊，姐姐你講啱咗。啊，陳玉珍，我話俾你知啊。你發瘟咩？你講人哋個名，你話玉珍做乜嘢啊？我話俾佢知，佢再講我就同佢離婚噶啦。係啊，我贊成噶。哥哥，你係咪有問題嘅啫？你練唔到佢嘅，練唔到佢嘅。落咗去小燕。呢個姐姐你練翻上嚟啊！佢應該講錯嘢，個姐姐。唉，我唔係引人講，咁我都要知道係咩問題先得噶嘛，牙籤佬，係咪先？唔係小燕，我想問佢啊，阿哥哥，點解成日你老婆鬆嘅啫？你點話佢鬆嘅？喂，係姐姐。你水多嘛，元朗嘛。哎呀，你好啊，姐姐，你講下。
就係咁嘅事實就係咁啊嘛，本身佢就係我又細又短啊嘛，係嘛？老公啱先係你自己要我講嘅喎，有陣時我都唔知道你諗緊，你想要我點樣？係咪？姐姐啊，你講嘢冇咁唔係啊咁露骨，你話佢係公交車乘客就得啦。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封號嘅，唔好講呢個公乜嘢嚇。啊，唔講啦，我就希望你坦白，而且呢，你嫁俾我大半年咯，都冇有細路哥。哥哥啊，我問個問題，我唔好意思啊，我插嘴啊，哥哥，我想問下個問題，你同你前妻點解冇小朋友嘅？大家冇啱咗未分啦？肯定唔係啦，係咪啊？點解冇小朋友嘅嚇？唔係啊，等我講，阿哥哥，你同你前妻結婚咗幾多年啊？我哋結婚未幾耐喎？結婚咗幾耐時？你結婚咗幾多年先至分呢個離婚嘅？你哋1年都未到就嚟咗啦。點解要離婚？大家冇啱咪分咯。我冇啱就分，都唔知係咪真嘅。含耐咪分咯。哥哥，我講俾你聽，你而家同你依家呢個老婆結婚時間唔長，我希望你兩個一齊去醫院做個檢查，唔好話你冇問題，人哋夠話我冇問題咯，阿哥哥，即係公平起見，大家要平衡啊，平等待遇，一齊去醫院檢查，係邊個問題？依家我都冇講啦，依家我就原諒佢咯，希望佢啲坦白，係嘛？我依家屋企人哋擔心嘅話係嘛，特別我阿媽啦，所以咧希望佢檢查下啦。你一齊去，你唔去檢查，你人哋去檢查，你都要去檢查㗎，阿叔啊！我阿叔冇事過。你憑咩話你冇事啫，叔？唔係啊，佢話佢阿叔冇事啊！你講我，你知我講你定係講你阿叔啊？阿叔，我想問一個問題，你哋係啱啱領咗結婚證，結咗婚係幾個月咋係嘛？係咪阿叔？係啊。你哋去領結婚證嗰陣時，我想問你，你哋去領結婚證嗰陣時有冇做婚檢？哎呀，肯定冇啦，我覺得我冇事啦。你唔做，而家係免費嘅。嗱，小遠我講俾你聽，如果你去領結婚證嗰時有做嘅咧，好多嘢就驗到出嚟，因為男嘅要驗，即係要整出嚟驗嘅。係啊，你要查一查你自己間冇蘿蔔乾啊，叔啊，你個蘿蔔乾乾爭爭啊，啱切切啊。依家我咪就。你去驗下啦。其實老實講啊，塊田啊，種蘿蔔乾啊，都要睇下佢嗰個蘿蔔可唔可以生出嚟先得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肯唔肯生長啊？你都攞嘢嗰個蘿蔔乾都巢掹掹啦，叔。嗱，大家都一齊啊！我想你幸福，我希望你同你老婆兩個一齊去醫院驗。你唔可以話你冇問題，人哋老婆嘅話我冇問題咯。大家一齊去驗。啊，啱我即係鬆風嘅時辰嗬。即係大家一齊去驗下可唔可以啊？所好唔好？可以。係啊，因為結婚咧，即係可以做到夫妻咧，唔係咁容易嘅，係即係人哋話是解咩百年呢個咩守得同行算嗰啲啊嚇，有緣分先做夫妻。我咧就希望咧你兩公婆可以幸福嘅，生個肥肥白白嘅 BB， 所以你兩個咧就最好去驗下。阿叔好唔好？好。你老婆係真係好愛你㗎，你老婆冇喺同你結婚之後係好守婦道㗎，叔。真係信下個老婆啦，好唔好？好。咁同個老婆俾人一齊去驗下咯，好唔好啊？到時上嚟同阿小燕姐姐報下喜啦，好唔好？好嘅。我小遠啊，我覺得好奇怪，依家唔落雨之後，佢樣樣都好，乾脆佢落雨嗰時乒乒乓乓，我乜都唔好嘅，咁搞嘢，真係好奇怪啊佢。嗰時你知唔知小遠啲雨聲聽唔清啊嘛佢？我都唔知㗎，噏乜春啊大雨嘅時候。我頭先要落雨，我喺間房度，我都聽唔清，我又聽唔清你嗰度啲，你嗰度有雨聲，我窗口又有雨聲，所以我都落咗去啦。嗱，阿叔啊，好地地啦，好好地乖乖地同我老婆去驗下愛多啲愛下個老婆，阿老婆又多啲愛下個老公，兩公婆你錫我，我錫你，咁幾好咯，係咪，叔？係㗎。你講，姐姐你應該早啲上嚟話你話阿叔嘅缺陷咪出嚟啊！如果唔係佢應該早啲上嚟，佢就早啲就下一個噶嘛，真係要早話佢缺陷啊！阿叔，我仲有同你講一樣嘢，叔，30零歲嘅女人係最多水嘅。如果你話佢冇水咧，封號啊，阿平信心。哎呀，我封號都要講俾阿叔聽，阿叔。最乜嘢多乜嘢咁樣得噶啦。你老婆而家係好正常噶，叔，你知唔知？唉，你唔好等到我而家咁嘅年紀啊！你又真係嗰陣時你想多乜都冇用啦，叔，你知唔知啊？依家叫佢去檢查。係，大家一齊去喎。你又要去喎？
啊？佢講乜嘢啊？費用邊個出？咁梗係你出㗎啦，你係老公費用梗係你出㗎啦。你係老公嚟㗎嘛，叔，兩個一齊。係啊，冇係啊啱我。阿叔，聽日照住個手同個老婆開開心心去醫院驗下，費用就你要俾嘅喎，你係老公嚟嘅喎，知道未？佢憑乜嘢要我出啊？因為佢老公，因為你老公，憑乜嘢？憑你係我老公，所以就要你出，你知唔知？唔係啊，你乜鬼老公啫？你老公喺隔離啊！我代替妹妹講啊，我代替個妹妹講。我係正常個，我冇問你話題。你正常，你憑乜嘢話你正常啊，叔？你話俾我聽，憑咩話你正常啊？我係好正常啩。你點樣正常做？你話俾我聽，你阿嗰啲叔啊，你老婆都話你成日喺門口玩，又唔入去玩，點正常啊？阿叔，你唔好話你正常啦，你老婆夠話可以話佢正常。嗱，叔，如果你正常嘅，你第一你前妻就會同你有小西瓜，點解冇咧？或者係咪你前妻知道你有問題咧，所以同你分咧？唔好講啦，我哋唔好糾結呢樣嘢。聽日同我老婆去驗下得唔得？大家一齊去驗。好唔好啊？如果我老婆有問題，我就離婚。冇咗呢樣係你兩個嘅事。佢話咩啊呢兩個係你兩個。咪